阿 Sir 今排行真 real 唔啱。個故事就咁樣嘅。咁咧我又住荃灣西噶嘛，即係住荃灣西嗰頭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下面青山公路嘅汀九段咧，朝頭早啲 morning drive 大家都知道啦，或者啲人試車啊都會喺下面飛啦。有時咧都會同啲 friend 去玩下，玩兩手。有一日我 friend 就出咗部新嘅 Golf R，跟住之後咧。咁我哋就喺下面輪流飛啦，咁又玩完幾轉之後啦，輪流玩完幾轉啦，咁就喺入邊麗都灣同個 friend 喺度吹水談一談情，談翻個人2個鐘先走。咁然之後咧輪流飛完啦，談完個情咧就走啦。我個 friend 又飛咗出去，你知由麗都灣嗰出翻嚟，即係向麗城方向嗰度咧，有啲微彎噶嘛，你會遮住咗噶嘛。然之後一出灣，成個 roadblock 喺度，我 friend 話仆街啦，我即刻掉咗。跟住咧，你係見到成堆阿 Sir 一齊望住你啊！仆街啦，佢話仆街啦，仆街啦！阿 Sir 又截停我哋啦。咁其實阿 Sir 咧，成班阿 Sir 係打開個地冚喺度落緊雪糕筒，然後成班一齊望住我哋。跟住就阿 Sir 就話：你頭先揸好快喎，響晒胎，響晒喉，好嘈啊部車嚇！你揸好快啊！我 friend 話：唔係啊 Sir，唔係啊，唔係好快咋。跟住個阿 Sir 真係同佢講：你好彩，阿 Sir 啱啱開壇作法，當睇唔到。今次又放過你，因為佢仲係落緊雪糕筒啊，其實就未真係起個 roadblock，乜都未有，冇揸咁快啦，咁講，跟住放我哋走，睇埋呢度就係咁樣轉出去，成個見面都揈得 roadblock，仆街啦，仆街，勁快衝，係衝入隻 roadblock 度咯。阿 Sir 今排行真 real 唔啱。